咁冇嘅，區區條件概率啫。咁而家就話 given that 阿子豪咧最少一科合格，咁考3科啦。咁最少一科合格咧，其實即係話唔容許佢3科都唔合格啦，係啦。即係譬如話你最少中意一個女仔，你有3個女仔，咁即係唔容許你3個都唔中意啦。咁所以分母上有部署，你會問啦，點解分母？條件概率咧，分母就要擺已知呢件事嘅。如果呢件事我叫 A， 呢件事我叫 B 嘅話，分母要擺 A， 分子要擺 A and B， 係啦。咁所以你個分母上咧就係我哋子豪佢取得最少一科合格，咁啊1減3科都唔合格，合格0.4，唔合格0.6、0.2、0.4。然之後分子就係話恰好2科合格，咁2科合格咧呢一度就有個部署啦，就係邊2科咧就係個分 case 個考慮啦。所以咧我哋就要諗啦，可能係中英合格，咁啊中英合格啦，咁然之後數學就唔合格啦。然之後可能係英數合格，咁啊0.8、0.6啦。然之後中文唔合格，咁0.6。又或者咧就係我哋嘅中數合格，咁就0.4、0.6。然之後咧英文唔合格，咁呢啲全部都用乘去 connect 佢嘅，因為一件事要接住另一件事發生啦 ，and case 咁發生。咁同埋咧考評局如果係 M0啦，甚至 M1 都係㗎啦，出親呢一啲中英文科咧，其實都假設咗佢哋係獨立事件㗎啦。即係話我唔會話好似考完中文、考完英文，你哋都應該係獨立事件。你唔會話考完中英啊，今日 listening 炒咗啊，數學唔考啦，唔 suppose 係咁噶。suppose 就算你話炒2科咧，你要 retake 啦，咁你個數學考得好，盡力考好佢，咪 retake 少1科咯，係咪先？咁所以你就將呢個好冷靜咁撳記啦，0.4啦，係啦，即係0.4啦、0.2啦、0.6啦、加0.6啦、0.8啦嘅0.6啦、加0.4啦、0.8啦，乘0.4啦，除翻1減0.6乘0.2乘0.4，咁樣得出咗咧就係58 over 119。我哋 C 呢個答案出嚟就係咁嘅。咁可能你會 ask for 啦嚇，阿 Sir 我分母唔要減喎，我係加數派嚟嘅喎，做俾你。最少1科合格，咁即係話咧其中1科合格，或者其中2科合格，或者3科合格。所以呢個分母咧其實佢係包含咗3科合格。呢個 OK， 其中2科合格，即係呢個分子，咁呢個分子我叫星星算啦，唔抄多次啦。再加咧係1科合格，咁1科合格你要諗啦，可能中文合格，保我哋榮 Sir 中文合格，另外2科唔合格啦。好啦，或者係英文合格，保我哋咧 Tyler 英文 OK， 咁啊中文咧就唔合格0.6，數學咧就0.4。又或者可能係數學合格，小龍數學 OK。然之後英文咧就唔合格0.2啦，同埋中文咧唔合格咁啊0.6啦。呢3個加埋都等於翻我哋嗰個叫做係分子嘅。咁其實你數晒啲 case 咧，就代表咗你冇漏。咩叫數晒啲 case 咧？咁癲咧就考3科，咁你唔係3科合格，就3科唔合格，又或者合格其中1科，合格其中2科㗎啦。咁已經數晒成個樣本空間㗎啦。咁理論上唔會有任何失誤啊。呢個 C 咧係我哋答案嚟嘅。